日式照燒雞 Chicken Teriyaki， 買咗6隻雞髀，起咗肉。其他材料就需要有蒜頭啦、薑啦，同埋大葱。亦都需要sake、味淋同埋日本豉油。需要1粒蒜頭，搣走啲衣啦，跟住就將蒜頭磨蒜蓉啦。我就用呢個方法，用一塊錫紙擺喺個磨上邊，然後呢就將塊錫紙攞出嚟，咁樣呢就會比較容易呢將啲蒜蓉就攞得好乾乾淨淨啦。1粒蒜頭就夠噶啦。同樣嘅方法就要磨啲薑蓉添。薑蓉都頗多噶，因為我而家唔係淨係煮呢個餸嘅，有啲薑蓉留翻第二個餸用嘅。同樣方法咁去攞啲薑蓉出嚟啦，醃一醃啲雞，首先落啲鹽，跟住落啲黑胡椒，然後撈勻佢，撈勻完之後呢，就擺落去一個盤度。盡量將啲雞扒攤翻開佢啦，將粒蒜蓉落咗落去，亦都落薑蓉，薑蓉大約1茶羹到，落少少sake，1湯羹左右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撈勻佢，醃翻至少半小時。就預備個照燒汁，需要日本醬油落大約2湯羹到啦。味淋都係落2湯羹，sake 4湯羹，糖4茶羹，水4湯羹。大葱1條，青色白色嘅分開，唔同用途噶。咪搣走啲唔多靚啊，唔多亂嗰啲啦，洗一洗翻乾淨佢，用 kitchen paper 抹乾佢，然之後綠色部分呢就切花，盡量切到有咁細就得咁細，咁薄得咁薄啦。啲蔥花搞掂，白色部分呢相當粗喎，咁所以呢就稍稍界一界佢，將面頭嗰1-2浸呢搣咗出嚟，有用噶，留翻起佢。然後大約5cm 到1條，切啲白色嘅蔥段，大蔥切好。跟住咧就煮一煮頭先嗰個汁啦，煮滾佢。較早前搣咗啲大蔥嗰啲衣咧，嗰啲皮咧抌埋落去，唔好太慢火，因為唔想咧汁好快乾晒，收慢少少火。一直煮到大蔥腍晒啦、軟晒啦，咁就 OK 嘅。啲大蔥都出晒味啦，咁就可以撈起佢。
繼續咧用慢火煮到個汁比較濃為止。稍稍試一試味啦。咁我覺得好似爭少少，咁於是再加多1湯羹嘅日本醬油，繼續慢火煮佢，再試一試味，啱味啦。咁煮到佢濃濃地、結結地咁就 OK 嘅啦，又唔使煮到佢太濃嘅。搞掂，熄火，擺埋一邊備用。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跟住就放啲雞落去煎啦。中火，好有心機咁去煎下佢。煎得咁上下就揭嚟望下，睇下咩樣啦。嗱，煎到咁嘅樣啊，差唔多可以反下佢啦。中慢火去煎佢，唔好太猛火喎。如果唔係外邊燶，雞扒裏邊都未熟啊。又再揭一揭嚟望下啦。煎到兩邊都金黃嘅時候，就將嗰啲大葱嘅葱白嗰啲葱段咧放埋落去啦。太早落咧，啲大葱就會全部煎到燶晒，啲雞扒都未得。咁所以咧呢個時候落就差唔多噶啦。亦都係煎一煎啲大葱，等啲大葱有香味走出嚟。每邊都起碼煎3-4分鐘㗎。到啲雞全部熟晒嘅時候咧，較早前預備咗個 teriyaki sauce 就可以淋上去噶咯噃。淋完之後兜勻佢，咁跟住就可以熄火噶啦。最重要係每件雞都有啲汁包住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就可以熄火，唔好再煮太耐喎。如果唔係啲汁會燶噶。熄火，咁咪要將啲雞扒就稍稍切到可以食到方便食嘅 size 啦。咁切到晒，擺晒上碟，就將頭先啲大葱都擺翻晒上去啦。如果鑊底仲有啲汁嘅，就唔好嘥啦，將啲汁都淋埋上啲雞扒嘅面啦。再將頭先啲大葱花灑上個頂度，咁就搞掂，可以上台啊，好正啦！拜拜。